大家睇住咯，呢個咧就係全網好火爆嘅粟米嘅新食法，好多人咧都未食過，連見咧都唔一定見過㗎，口感咧真係好特別。首先我哋準備兩條甜粟米，將呢個外皮咧全部將佢搣乾淨。甜粟米糖分咧就高啲，啲肉咧又夠飽滿，汁水咧又夠多，整出嚟嘅粟米糊咧會更加綿密一啲嘅。剝乾淨啲皮之後咧，我哋再用擦絲器將啲粟米咧擦成泥。擦絲器擦出嚟嘅粟米咧會相對細一啲，咁食嘅口感咧就會好啲啦。如果大家想慳時間或者偷懶嘅話咧，用絞肉機打都係得嘅。再喺粟米泥入邊咧加翻少少清水沖翻乾淨，沖乾淨之後咧倒入個砂盤入邊，將啲粟米渣咧過濾出嚟。過濾完之後呢個粟米漿咧就係等下我哋製作涼糕嘅關鍵食材啦。呢個榨出嚟嘅粟米渣咧，千祈唔好急住掉啦，陣間咧就好有用噶。直接喺入邊加翻少少糯米粉同埋白糖，將佢哋全部攪勻，再將佢搓成麵團。再搣成一嚿嚿之後咧，放入平底鍋入邊煎一煎佢。咁樣我哋香甜軟糯嘅粟米糍粑咧就搞掂啦。營養又美味嘅點心真係一舉兩得。跟住咧，我哋再將過濾好嘅粟米漿倒翻入鍋入邊，用大火咧先將佢煮滾。我每日都會分享一啲簡單又健康嘅家常菜，如果記唔住嘅話咧，可以先點個小紅心關注收藏起身，下次想食唔識整嘅時候咧都可以睇得翻嘅。呢個粟米漿一滾咗之後咧，啲顏色就會變得越嚟越深啦，因為粟米入邊嘅一啲營養成分咧，你煮過之後咧係會慢慢變成黃色嘅。滾到好似咁樣起晒大泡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將呢個火候調到中細火慢慢去滾，因為粟米入邊咧係有好多澱粉嘅，隨住我哋慢慢加熱之後咧，佢就會變成糊仔咁，凍咗之後咧就變成涼糕啦。所以到咗呢一步咧，我哋要不停咁去攪住佢，如果唔係黐底燶咗咧，成鑊嘢就報廢咗啦。大家會發現搞到後邊咧會越嚟越結嘅，揾隻殼提起身咧好似倒三角形咁樣，咁就講明我哋嘅粟米漿咧就煮好啦。跟住咧直接倒入碗入邊，放入冰箱等佢自然冷卻。呢度我哋大概凍翻個3個鐘左右咧就差唔多啦。凍咗之後嘅粟米涼糕咧金黃咁，摸起身滑捋捋嘅。呢一步咧就建議大家倒喺水入邊操作啦。水嘅浮力咧可以等呢個涼糕更加容易脫膜，就冇易爛嘅。咁樣整出嚟嘅粟米涼糕咧彈下咁，但係咧又好嫩滑喎，每一啖咧都可以感受到啲粟米好香甜嘅味道。如果呢個時候食唔慣嘅朋友咧，可以撒翻少少白糖或者淋翻啲蜂蜜都係冇問題嘅。簡單又營養，自己喺屋企整嘅粟米涼糕咧，放心過出邊買嘅好多。最緊要係佢冇任何添加劑，仲可以俾細路仔咧補充蔬菜嘅營養。學識咗咧快